各位同學，你哋好。今日我哋一齊做一個簡單嘅閉合電路。首先，我有一個探究問題，我嘅書台唔夠光，我想喺書台上面加啲燈光，你可唔可以幫我呢？而家我哋台面上面有幾種嘅材料，你又可唔可以幫我整一個簡單嘅閉合電路呢？我哋一齊睇下材料。首先，我哋會有燈泡，燈泡嘅旁邊有一個黑色同埋一個紅色嘅鐵線，佢係連住燈泡嘅。另外，我哋有一個電池盒，呢個電池盒連住紅色同埋黑色嘅電線。我哋有兩粒3A 電池，同埋會有紅色同埋黑色嘅鐵夾。而家我哋一齊做一個簡單嘅閉合電路。首先，我哋會將紅色嘅鐵夾拎開佢嘅外套，將紅色嘅電線攝入去呢一個窿入邊。呢個步驟需要家長幫手。攝好之後，我哋可以將電線屈曲。如果唔夠穩固嘅話，我哋同時可以將呢個膠套攝入去。完成之後，我哋可以將紅色鐵夾夾入去紅色嘅電線框入邊。而家我哋將黑色嘅鐵夾去除佢嘅外套。同樣地，我哋將黑色鐵線攝入去呢個窿入邊，屈曲一下。接住落嚟，我哋亦都可以幫佢戴上呢一個外套，鞏固一下。之後我哋一樣啦，將呢個鐵夾夾入去鐵線框入邊。而家我哋將電池擺入去閉合電路入邊。要緊記，我哋嘅電池係有正極同埋有負極嘅。正極嘅地方，我哋連喺呢一個金屬嘅條入邊；負極嘅地方，我哋連喺彈弓嘅地方。咦，神奇嘅事發生咗啦！我哋一齊睇下，燈泡而家着咗啦喎。